6飯碗滿嘅水煲滾咗啦，加埋薑去滾嘅。鵪鶉蛋呢就烚咗啦，鵪鶉蛋要凍水落，水滾之後5分鐘，跟住呢就熄火5分鐘焗佢。咁呢個都係網上學嘅，因為都未煲過鵪鶉蛋食。好，而家睇下啲嗰個腐竹點樣處理先，攞幾多份量啊？哦，哇咁啊好多，唔係嘛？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呦哎呦！嗰度應該有2片啦，係嘛？呢啲你自己因你自己嘅水嘅啫嘛，水多就落多啲多，水少咪落少啲咯，咁嘅啫嘛。唔係肯定嘅，係咪 OK，夠未啊？咁呢幾下咧？呢啲落唔落啊？我揀晒啲碎嘅落去哦，先。揀晒啲碎嘅。不過你嗰啲碎唔碎？你擺翻入去之後，佢又會碎噶咯喎。唔係，咁你冇撞佢，佢咪唔會咯。係咪？好，咁你剩翻啲一塊塊嗰啲就咩啊嘛？係啊。食就食咗。哇，咁咪好多咯。哇，碎係先啦半包咁滯喎。半包到啦，呢度係一包170個 gram，半包即係80幾個 gram 啦。我冇知佢幾多㗎喎。不過總言之就係差唔多咁樣就落嘅啫。哦約摸嘅啫。哦，呢度仲有一塊喎。呢塊佢賣嗰啲咧，就梗係即係塊直啲嘅落去啦，係咪？哦，半包有多喎嗰度。冇半包。冇半包啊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呢個又揾個 Ziploc bag 入起佢。好，然後咧而家我聞到佢有啲多咩除淨要有啲咩啊？有有噏味啊？響除啊！嚇，已經響啦，唔係啊，佢即係油嗰啲味，因為佢油炸㗎嘛嚇。唔係油炸嘅呢啲，係人哋啲拉嗰個皮啊，拉腐竹，然後整豆腐嗰啲第一浸嗰啲味同第二浸嗰啲味啫嘛。OK，咁啫嘛。然後咧，攞個西嚟，隔水。得未啊？落啦係嘛？哦，熄咗火嘛，因為熄咗火啊。你落撳翻佢咯。好，撳翻佢好。得㗎，唔滾佢點樣落去啊？哦，要滾先落得㗎。梗係啲水凍咁樣佢半瓶水啊，最唔 OK，咁等陣啦，滾翻佢先啦。蛋先啲洪水唔由佢靜咗喺度，留翻下一注飲翻2注都得嘅啫。仲分2次啊？因為分2次咁誒糖水嚟嘅，聽日咯係咪？今日一餐，聽日一餐定點啊？一陣間再算啦。一陣間食得幾多就幾多咧，剩咗可以留翻。但係你個湯圓係落呢度，定係我哋睇下到時先算啦。到時先算。咪第二日先落啊！你今日食咗早餐啊，唔食得咁多嘅嘢㗎啦嘛。諗住晏晝煮㗎，而家煮咗係晏晝食㗎，諗住。晏晝食使乜咁早煮啊？煲定呢度糖水先，一陣間先嚟煮。哦，咁啊，咁我就落冰糖咯喎，煲糖水先係咪啊？整啲腐竹溶咗先啊，好落糖水，好落糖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唔會溶啊。咁而家就咁你啲水都未滾，開始滾啦。咁滾就落咗落去。梗係要大滾啊嘛。哦，大滾啊！OK。
糖水人哋只係就咁食嘅啫嘛，唔係話準餐嚟食噶嘛，糖水。係咯，煲咗晏晝食咯。你而家冚蓋未啊？我撩下佢先得㗎。跟住大火定細火啊？由佢煲翻滾先啊，哦，慢慢嚟啊。OK。睇佢。唔使收細火就咁煲。煲下先啦，陣間先講。我驚佢滾瀉啊嘛，因為。唔係，咁你一陣間睇實佢噶嘛，睇實佢滾啊滾大滾咗後先你閂埋火未遲啊。哦。滾喎滾喎滾喎，係咪可以攞上嚟啦？揭起個蓋嚟啦。哦，揭起個蓋佢滾啊！咁樣閂慢啲火咪得咯。你唔係咁唔溶啊嘛。想佢溶咧就鹽啊乜嘢嘢都唔好落住㗎，糖啊鹽啊啲，唔係佢唔溶㗎。OK。繼續滾。閂慢啲咗先。閂慢啲，好，閂慢幾多？呢個啊？係啊，而家9號仔啊，你閂慢啲要收到幾多號火啊？睇下佢剝下咁就得㗎啦嘛。咁啊，要再收細啲啦，4啦。5先啦。5啊，好。點樣？咁啊，唔使冚蓋啦。冚住佢。哦，冚住佢。你咪點啊？佢咪唔溶咯。聞到好香啊！就揼出條罅咯。好。好啦，校到2度火啦。咁啊，慢慢開始碎啦，已經滾到佢碎啦。唔好冚蓋，因為會滾瀉。整翻條罅隙。係啦。而家就校到1度火，越煮越細啦，好細好碎。而家係咪用咗好多啦？係啊。滾得好細啦，已經。而家熄火去焗下佢。好啦，而家滾翻起啲糖腐竹，再加啲糖 rock sugar。而家就等啦，等佢滾翻起，咁然之後就落湯圓。呢個湯圓嘅 instruction 呢，就係話水滾先至落湯圓嘅，然之後呢，就將佢滾1到2分鐘，咁好啦，滾咗先啦，滾啦，好，咁就落湯圓，好，要一路要滾，要攪住喎，唔好等佢黐底喎，落埋啲鵪鶉蛋先。哎呦，好啦，等啊等啊，等啲湯圓浮上面，再滾佢1-2分鐘。滾啦滾啦滾啦，睇下粒湯圓去咗邊先，浮上嚟未先？啲湯圓都仲未曾浮上嚟喎，係咪唔會浮上嚟㗎？因為我而家唔係用清水，所以佢唔會浮上嚟，係咪呢？誒，見到啦，未得啊，都未透啊。應該就浮咗上嚟啦，呢粒應該係湯圓啦，係啦，浮咗上嚟啦，咁就煲多1-2分鐘啦。1:46，好，1:48咧就不嚟食啦。
夠鐘啦，移開佢，放返煲湯落去煲。西洋菜湯豬骨，好，呢個筆嚟試下先。哇！真係浮晒上嚟咯，湯圓浮咗上嚟啦，薑啦，撈埋兩隻鵪鶉蛋先。好啦，筆咗出嚟啦，哇！好熱啊，好熱啊，試下先。湯圓好煙韌，鵪鶉蛋我覺得湯圓正過鵪鶉蛋咯。哇！食完碗糖水啊，成身都熱辣辣啦〜